今日我嘗試上網去搜集一個新樓盤嘅資料，個位置係喺大曼城區東北面 Rochdale OL11呢一個地方，由 Countryside 發展嘅。我嘗試去睇下呢一個樓盤有咩特別之處，同埋會唔會中伏。每次我睇到 Countryside 嘅樓盤，我都覺得好吸引，特別係佢嗰個天窗，好似日日夜夜都有太陽咁。嗰部分係特別整出嚟嘅，好似以後都唔需要再整 extension 咁。佢嘅位置好特別，開頭我見到樓書上有一個 Smithfield Bridge 嘅火車站喺正個樓盤隔離，但係我喺 Google Map 完全睇唔到。我翻查翻嗰個火車站嘅位置，我見到 Google Map 話俾我知，其實嗰個火車站原來喺好遠好遠嘅地方，係要17分鐘嘅車程先至去到嘅。咁我相信呢一個火車站應該係印錯咗啦。我再仔細啲睇下，究竟呢個樓盤附近我可以搭啲乜嘢交通工具？講真，唔係個個香港人有車牌，好多時我哋都需要搭火車、搭巴士。附近的確係好多民居，而呢個樓盤嘅東南面係一啲嘅貨倉，而實佢係黐住一條鐵路嘅沿線興建嘅。喺近15分鐘嘅行路嘅路程，我揾到啦。有一個 Castleton 嘅地方係有火車站。樓書上佢話，如果你搭火車係可以13分鐘去到曼城。最後我發現曼城原來好大，如果我要搭火車去 Deansgate 係要47分鐘嘅。我喺 Northern Railway 嗰個 app 嗰度亦都嘗試揾過，需要38分鐘先至去到 Victoria 呢個地方。唔係好認識曼城究竟有幾大。不過呢個樓盤其實好近有一個 Rochdale 呢一個市鎮，入邊有一個好大型嘅新發展嘅區域，有好多大嘅百貨公司、超市喺嗰度設立，又有圖書館，好大座。我相信亦都可以滿足到好多生活上嘅要求。如果你見呢啲鋪頭好似好貴，喺嗰度隔離其實有間 Aldi 超級市場，價錢應該比較相宜。我哋翻去樓盤嗰度望一望，呢個樓盤其實都唔細嘅，佢前後都用超過2年嘅時間去起，有一啲住戶其實都已經住緊，一陣喺 Google Map 嗰度可以睇到，都好企理嘅。而呢個樓盤其實都有一啲嘅選擇仲係 available 嘅，喺 Countryside 嘅網頁可以睇到。其實我哋嘅心水號碼都係揀啲大 number 啦，146、148、118、119，細 number 唔好揀啊，因為佢係黐住南面嘅貨倉，應該係幾嘈嘅。呢幾個大 number 係有好多同一個樓盤入邊嘅鄰居咧保護住你嘅，咁梗係安全啲啦。附近其實我哋有一間好大嘅 Superstore 係 Tesco 嚟嘅，咁我哋一陣會喺嗰度向南邊行一轉，喺 Google Map 行嘅啫。嗱，而家我哋係面向 Tesco 嗰邊嘅 Superstore， 佢一個油站，影響希望唔會好大。但喺後邊其實有一間好大嘅 Tesco 啲黃 label OK 嘅，好適合儲緊錢嘅你。南邊咁樣繼續行啦，左邊就係 Countryside 啲鄰居啦，佢哋都係揸 Land Rover、寶馬嗰啲啦。右邊就雜不楞啲舊嘢咧，就你見屋頂啊、門口冇乜污糟邋遢嘢都算啦。另過去 Countryside 樓盤入邊望一望咧，個重點係呢一個唔係平路嚟嘅喎。嗱，如果你睇個樓盤，我冇喺實景睇嘅，你睇下個花園究竟係咪平啦？呢度我睇唔到啦嚇，但係即係呢度係微斜上去啦，向南邊走。咁所以嗱，你向火車站都係沿住呢條路嘅。夏天可能會出晒汗啦。
繼續向前走啦，我哋見到呢就係貨倉嗰邊嘅區域呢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嘅。我估可能有啲工可以揾下啦呢度。就咁睇呢，有一啲電纜呢就比較遠少少嘅，可能係有啲變電站嗰啲，但係真係比較遠啦，影響應該不大嘅。嗱，就係呢個位，咁所以呢，喺個地理位置上呢，企理同埋 OK 嘅。咁而家我哋入翻去個屋苑入邊望一望，喺近火車軌嗰邊嘅民居啦，咁其實佢哋已經入晒伙啦。你睇到佢哋其實條路當然未整啦嚇，佢未入晒伙，佢唔會鋪靚啲笪地嘅。入到去其實你見到咧嗰條火車軌咧，其實係高過間屋㗎，有機會又未必嘅，可能去到2樓嗰個水平啦。咁嘈唔嘈啊？唔知啦。但係頭先揀嗰啲大 number 咧，就唔喺呢邊嘅，就隔好遠嘅。嗱，如果我哋幻想下啦，如果你朝早瞓醒懵下懵下咁行出嚟咧，晨運又好啦，去翻工都好咧，其實都個感覺都 OK 嘅。呢個屋苑感覺唔會話有啲屋苑好窄嘅條街，咁呢條街就叫做中中停停啦，泊車唔會話有咩驚啦。嚟緊呢樣就唔係咁好啦，頭先都經過嘅。嗱，你睇翻呢幅圖，每卡啦一間屋就有一支噶啦，燈柱。瞓覺我唔中意太光啦。跟住我哋都睇下啲學校啦，咁呢區嚟講都係 good 嘅多啦。Outstanding 得一間就遠啲噶啦。咁另外喺個罪案嗰度呢，嗱我睇就比較好喎。唔係太多嘅啫喎，每個月1單2單 balance settle 啊，咁但係其實呢兩樣嘢其實我對我嚟講分別好大嘅，唔知點解佢永遠都係擠埋一齊嘅，我理解唔到啦。咁但係整體嚟講都唔算多啦，個 case 嘅數目。咁我睇下有關日本虎像嘅資料咧。咁呢個網頁就刊登出嚟啦，就係話呢區多喎，203喎。咁但係我近期喺睇翻嗰個日本虎像嘅地圖，佢又冇乜特別紅色喎，即係唔係太嚴重喎。咁所以都係即係要睇睇啦嚇。呢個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。咁最後 Council Tax 就一般都係Grade C or D 啦，200零磅一個月啦，冇乜特別啦。節目嚟到尾聲啦，我唔係地產經紀啊，亦都同 Countryside 冇關係嘅。集集我都會講下唔同嘅題材嘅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